咁啊，2025年呢，其實已經開始咗啦，咁所有嘢呢，都好似加價加到呢癲晒咁。今日嘅10萬蚊呢，好似都唔係啲咩錢嚟嘅。10萬蚊呢，其實可以買到啲咩呢？即係誇張啲講呢，就嚟 Rolex 嘅 Submariner 都買唔到咁滯啦。咁又點樣可以將10萬蚊用得佢最大化呢？嗱，除非你係富二代啦，10歲嘅生日嘅時候呢，屋企人會俾10萬蚊利是你。咁作為普通人嘅我哋，我諗好大機會都會以10萬蚊作為一個分水嶺，因為最近都識咗一個標友呢，佢買標都買得幾癲下，咁但係呢，佢竟然話自己呢，從來冇買過一隻價值超過10萬蚊嘅標，反而令我有啲 surprise 嘅，令我呢有啲興趣拍呢一集嘅。而點解10萬蚊係一個分水嶺呢？就其實冇一個官方嘅說法嘅，以下純粹一個小弟嘅觀察啦。咁我諗對大多數人嚟講呢，坊間上嘅一啲貴嘅牌子嘅系列啦，入門嘅版本好多都係用10萬蚊去起跳嘅，咁自然就覺得10萬蚊就好似一個門檻咁啦。當然我講緊係港幣10萬蚊啦，大家有冇呢個感覺呢？咁另外我諗就係捨得攞10萬大元嘅閒錢去買一隻錶呢。咁我諗相信嗰個仁兄嘅財政應該都，我諗我叫佢鬆動啦，唔可以叫佢話超級有錢咁樣啦，鬆動下啦。咁又點樣10萬變25萬呢？嗱，呢個標題咁樣寫呢，我有冇喺度吹緊水呢？放心。呢個唔係一個投資嘅頻道，而唔係真係確確實實由10萬蚊變做25萬嘅，而係一個精神上嘅情感嘅啫。咁啊，手錶有一個好神奇嘅地方呢，就係如果你識得用一個好低嘅價錢呢，去買到一隻個本身個定價高嘅手錶呢，咁就係我所講嘅賺咗呢個精神嘅情感呢個 value 嘅玩法啦。喺呢度我諗離不開都係兩個大玩法啦，咁啊一係就係嗰啲標普終極嘅一啲 sale 啊、staff sale 啊、3折啊、1折啊、2折咁樣啦。咁但係老實講呢，唔係個個人有機會買到噶嘛。咁另一個方法呢，我諗你有錢有心呢，就基本上一定做得到嘅。我所講嘅就係買一啲二手嘅鐘錶啦。咁好多時呢，一手錶嗰個定價呢，當然係令到大家嘩然啦。咁但係好多時二手錶嘅價錢呢，識得去揾嘅話呢，你一定會更加之嘩然。咁冇辦法嘅，畸形嘅一個二手市場，令到大部分嘅牌子其實都係跳樓價嘅。咁例如一隻價值140萬嘅陀飛輪呢，咁可能二手價呢都唔使50萬添，就可以買到啦。咁不過首先你要非常之熟悉手錶嗰啲款式啦，同埋價錢啦，同埋你要成日留意住嗰個二手市場，你先至要揾到啦。咁我自己嘅一個親身經歷啦，一直都想買一隻 Breguet 嘅。咁而最近都唔係最近，上年6月咁啊，用咗啱啱唔使10萬蚊啦，買咗一隻二手嘅 Breguet 嘅呢隻 Tradition 7057啦。咁呢隻二手嘅呢隻二手錶啦，咁個新錶其實個定價呢，現行款嚟噶，仲買到噶，依家係25萬港幣左右啦，25萬嘅。咁即係我依家係用10萬蚊呢帶出嚟呢，其他人就會覺得我係一個25萬嘅感覺啦。大概係4折嘅價錢啦。咁聽起上嚟4折其實就唔算話好犀利，好犀利。咁但係當呢個銀碼好大嘅時候呢，其實個分別就可以好大噶啦。而另外我之前都介紹過呢隻錶嘅，咁有興趣呢，可以喺下邊 description 嗰度呢撳翻條 link 重溫翻就得噶啦。其實車都係同樣道理，好似二手車咁，唔使10萬蚊都可以買到一部波子嘅911。咁啊911話晒都係波子嘅一個咁經典嘅系列呢，咁你幾萬蚊就玩到咯，起碼對大部分嚟講都叫做一部波子啊。而以下落嚟我講嘅呢個，亦都係我小弟自己一個親身啦，以錶會友嘅一個經歷啦。咁啊，話說買咗呢隻 Breguet 冇耐啦，咁啊都有帶翻工嘅。咁然後就同另一個 department 嘅某個同事啦開咗幾次會啦，大概2-3次到啦。咁之後嘅其中一個會咧，咁啊中途開會嘅中途咧，我哋就可能要休息一下啦，等下啦，咁啊大家就傾下偈啦。咁嗰位同事咧，其實就突然間問咩咧，就賣下關子先。咁喺呢度我要交代一下呢位同事。咁雖然大家都係同一間公司咧，咁佢就比較高級啦。咁佢當日咧，佢問我嘅時候咧，佢都帶住一隻偏心嘅錶嘅。我開頭以為都係冷記嘅。咁我本身就唔識佢嘅，即係只係某個 project， 亦都係佢新 join 咗呢間公司。咁即係某幾個 project， 可能我哋開咗幾次會啦。咁其實都係開會嗰陣時嘅傾偈嘅啫。咁開會以外嘅第一句說話啦，咁佢就問我啦：
你到底有幾多隻錶嘅呢？你應該唔係一個普通人。咁我嗰陣時就諗咗一諗，咁就我又答翻佢啦。我話你咁樣問我，你應該都唔簡單啊！我話你嗰隻應該都係冷技嚟嘅。咁佢 show 俾我睇啦，原來佢就係 Glasuti Original 啦。咁然後佢又話啦，佢冇諗過喺公司度會見到一個咁瘋狂，又戴 Jackados 又戴 Breguet 呢啲款都一啲都唔保值嘅喎。咁證明我一定係一個癲癲地嘅人嚟嘅。咁依家買呢隻 Breguet 嘅初衷，我諗都達到咗啦，就係一隻識錶嘅人就會識嘅一隻，咁個價值都唔低啦。咁你係咪買二手呢？老實講，鬼知咩？其他人點會知啊？咁所以玩二手呢，就係咁划算噶啦。至於你話之前買嘅嗰隻 AP 15500啦，咁雖然我面價都係20-30萬啦，咁但係我真係好少戴，近乎都冇戴過添，因為真係唔係嗰個層次，俾唔到我嗰種呢手錶品味嘅嗰個感覺。咁如果諗同樣咁戴住呢一隻 AP 嘅話呢，我諗嗰個同事呢，又未必會覺得我係一個癲佬啦。咁除咗呢隻 Breguet 嘅話呢，其實仲有咩好嘅介紹、好嘅選擇呢？嗱，以下介紹呢都係純粹自己小弟中意嘅咩錶款啦，並唔存在住升值唔升值啊、保值唔保值嘅意義，純粹係呢俾大家參考一下嘅啫。不過大前提就係，起碼最好其他人睇到嘅時候呢，絕對唔會問你呢隻錶係咪幾千蚊啊咁嘅概念啦，絕對係應該睇得出係一啲特別嘅錶嚟嘅。咁第一隻呢，其實我就一定會揀 GP Leo Bridges Titanium 嘅呢個版本，因為其實自己都好大機會想收藏呢一隻嘅。咁 GP 其實最出名就係佢經典嘅三橋啦 ，Golden Bridges。不過三橋始終都係陀飛輪，大佬，始終都係貴，起步價其實已經超過100萬，二手價都玩唔起啊！老實講，咁但係竟然出咗一隻算係平民版嘅雙橋啊，都有2條橋俾你玩下，用咗 Titanium 嘅殼，價錢即刻親民咗好多。2025年最新嘅定價呢，其實就啱啱接近25萬，咁就圍翻港幣245000啦。咁但係二手價都一樣，介乎8萬至到11萬左右啦，視乎你個 condition 啦，同埋你個運氣啦。我印象香港嘅 Carousell 呢，最低見過78000蚊啫。咁但係可惜，好快轉個頭已經唔見咗呢隻錶啦。而另一隻呢，其實就我覺得整體牌子嘅二手價都係非常之低水嘅，就係 Glasuti Original 啦 ，GO 嘅。咁我諗你係識錶嘅都一定唔會質疑佢噶啦，一定話佢係好嘢嚟噶啦。咁不過呢，俾 Swatch 收購之前呢，其實絕對唔比 Lange 低幾班嘅。咁啊，依家冇辦法啦，集團式經營，不過仍然係屬於抵玩德國工藝之作。以本身個定價都唔算過分嘅，咁啊二手價更加係誇張啦。好似呢一隻咁樣德國錶經典嘅偏心 Pantograph 啦，咁啊有金殼有鋼殼，咁個 website 咧就已經冇咗鋼殼噶啦，咁啊金殼呢又咁啱大約25萬，不過鋼殼個價錢呢，反而個二手價又幾鬼硬淨，8萬蚊到，金殼呢都係大約10萬蚊到嘅啫，咁啊10萬蚊買到德國嘅偏心。金色嘅殼，金殼係咪金色嘅殼？金殼，仲有一個極品嘅機芯啦。嗱，唔可以話呢個機芯超靚，亦都唔可以話呢個機芯最靚，但係我諗已經完勝咗大部分20萬以內嘅機芯噶啦。咁一樣可以係10萬蚊做到25萬嘅感覺。嗱，識錶嘅知道你係一隻 GO， 仲要係金殼呢，都起碼知道你係20萬起跳啦。又係嗰句，你係咪二手買入呢？咩價錢買入？鬼知咩？就算知道，咁又點啊？其實都仲有好多嘅，好快帶過一下啦。Piaget 嘅 Aptiv Plano 啦，咁二手價都一樣10萬蚊有找。嗱，你話呢啲錶呢，會唔會好易壞呢？維修會唔會好麻煩呢？我可以答你呢，係貴嘅。不過你又會唔會帶住呢啲錶帶到好似運動錶咁樣咁粗大呢？咁所以維修嘅機率應該都，如果都帶得好嘅話，維修機率都唔會好高嘅。咁啊 Jackados 啦，又係跳樓價。10萬蚊以內呢，其實有好多唔少嘅選擇。嗱，不過呢，真係未必太多人識欣賞啊，大家要自己衡量啦。如果你單純想要一隻呢識錶呢先至會識嘅錶款呢，咁啊 JD 絕對可以俾到呢個感覺嚟嘅。我自己都好中意佢哋一款 Skeleton 嘅錶嘅，咁啊由於得金殼同埋陶瓷殼，咁啊所以加上佢太少嘅放盤啦，暫時個價錢其實都高企，都仲係挨住10幾萬嘅。
咁呢一集嘅內容又我諗差唔多啦，介紹咗幾隻，唔知有冇震撼咗你嘅認知呢？咁當然，如果你唔係咁接受到二手錶嘅，咁就冇辦法啦。你10萬蚊嘅 budget 呢，只係買到10萬蚊左右嘅錶，咁啊始終同20幾萬嘅錶款呢，真係有明顯嘅分別嘅。又或者有人覺得呢，喂，你介紹嘅呢啲錶，喂，搞錯啊，冚唪唥都冇二手價嘅，全部都跳樓價嘅。嗱，冇錯，某程度上係啱嘅，係冇乜二手 value 嘅。但係偏偏你咁樣玩先至最安全喎。好似攞我隻 Breguet 7057為例，個價錢呢其實就確實好相宜嘅。咁但係俗語都有話啦，爛船都有3分釘。咁我諗點差個價錢都好難會再向下走落去嘅。相反，我今日10萬蚊到入手，幾年後可能個定價呢，假如佢應該去衝破咗30萬，咁我諗點都可以賣得翻10萬蚊啦啩，算係賺咗大啦。好似佢嘅前一代7027呢，佢嘅二手價呢，其實分鐘仲貴過7057嘅喎，過10萬蚊嘅7027我都見過，不相伯仲嘅喎。但係老實講，7027當時嘅定價分鐘都唔使20萬添。希望呢一集俾到一個玩手錶嘅一個少少心得啦，用有限嘅10萬蚊做到最大嘅效果啦。嗱，不過大家千祈就唔好話特別跟住去買啦，純粹一個舉例，一啲建議啫。咁不過最後一定要提點多一次，大家始終係二手錶呢，入手嗰陣時呢，你話衡量新舊程度啊，敷唔敷 set 呢，其實嗰啲就好廢話嘅。咁最緊要問自己一個問題，你接唔接受嗰隻手錶呢？有機會俾人打開過嘅，有機會啊，因為就算可能有冇打開過呢，其實自己都未必知道。咁我自認呢，我呢一隻 Breguet 呢，就唔係一個完美嘅 condition 嘅，咁我自己都衡量過，咁慳到嘅錢，我覺得緊要過我個心靈上嘅創傷嘅，咁最後都入咗手嘅，亦都成為一個暫時真係好中意嘅一隻手錶。咁希望你中意今集啦。我見好多朋友仔呢，其實都未訂閱嘅，希望你中意今集啦，亦都訂閱支持一下我哋啊！我哋下一集再見啦，拜拜。